靚啊！其實佢連屋頂咧都好認真，有啲磚咧去砌出嚟嘅。咁跟住咧就係、即係平時你會見到嗰啲抹茶嘅樣啦。今日係星期日啊，其實都好多人嚟打卡，你見得到係。咁我哋試下由門口開始先啦。其實有咪嘅，但係懶得帶。係好嚟啦。咁就消費都幾高嘅。如果我諗喺孔徑就285匹啦。咁就會頭先嗰個抹茶 set 啦。今日晏就係非常之曬嘅，但係天空係非常之好天氣。咁跟住就因為佢通常都好受歡迎啦，咁所以就會唔夠卡泊啦。咁今日呢度嚟咗2部車，咁啲車唔夠就要泊前面啦。咁呢度距離我打卡嗰間鋪頭窩窩嗰間鋪頭咧，就係4分鐘腳程嘅啫。咁咧就佢呢個名字啦 Egmore Craft House， 因為佢係有賣到手工製作嘅一啲一啲嘅抹茶碗啦。咁你見到啲磚咧，哎呀，好有手感。我唔知點講俾你聽，佢係砌得好靚嘅。咁當然呢個唔係印度嘅水平，呢個係泰國。咁我相信日本會更靚咯，即係日本呢個窿窿唔會係咁樣嘅。見到個窿窿係啦，爭啲嘅。日本啲窿窿會對齊嘅，我相信。但係已經好好啦，因為佢個顏色配搭得好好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啲台凳咧，全部都實木㗎，入邊張凳都係好舒服嘅，係啦。咁有啲空氣草啦，有 garden 啦，咁啲人都應該係會嚟打卡。頭先有2個靚女都喺度打緊卡啦。咁平時應該係以後係咪可唔可以踩上嚟嘅咧？踩翻落去先，我啲擔心。咁咧，平時啲人咧就會坐喺下面咁行下面啦。唉，即係踩喺啲沙地度。咁有啲凳啦，咁如無意外就係俾人哋去，好似我咁自拍啦。咁咧如果唔需要自拍嘅話咧，咁我即係拍人啦，係咪？唉，好靚啊！陽光很好，天氣很好，要記住呢一刻假期嘅美好。咁啲人就可能坐喺呢度咁樣，咁去欣賞前面嘅風光啦。咁應該唔係，我相信唔係而家晏晝3點勁辣咯。而家劈係，但係我相信係曬下陽光係對身體好嘅。咁跟住你就會見到好靚啦啲凳。咁入邊咧仲有一個茶具室，我哋可以睇下嘅。呢個設計好好啊！我真係想講，即係佢有少少中國式嘅一步一景啦。咁同埋佢嗰個植物嘅種類好多樣，你見到佢下面都圍咗一圈，我覺得好用心啊！即係佢真係好用心去整呢個平原，係好靚咧嚇！呢啲咁樣草都唔同嘅喎，每碌草都係咪幾好？唔錯唔錯。啊，呢個好得意嘅，睇係波波嚟嘅。應該係啲靚女就要喺度打卡嘅 message。OK， 研究咗啲嘢啦。但係佢又冇寫使唔使除鞋喎。咁咧就影埋呢度。呢啲好靚嘅茶壺啦，佢應該有啲係日本買翻嚟，或者係淘翻嚟嘅啦。咁今間鋪頭就話係1期1會啦，但係啲字體就爭啲，我覺得。咁平時應該係有啲 gathering 嘅喺呢一度。優雅，主要有冷氣啦，係咪？都係舒適嘅。咁啊，今日係星期日，所以人流都尚算可以啦，否則就會好多人啦。嗱，我見到有1、2個人喺度拍緊嘢啦。
跟住呢度就有2個人啦。入邊餐廳裡面呢，就有1、2、3、4、5人個人，所以生意都好火爆啊！我覺得佢裝修應該都唔平嘅，你諗下佢連呢度都有，就好似一個鳥居咁樣。咁入到嚟我就唔講嘢啦，費事騷擾人哋。